好耐㗎，因為依家啲同事幾耐，佢哋人快，自己慢慢開過嚟。嗰陣時嘅發現咧係早就，佢就咁遲啊！而家唔係好遲啦，你今日遲半粒鐘好正常，啲人係塞下車，咁啊10點鐘開車，而家10點鐘。你因為你而家話5分鐘你唔係嗰集合時間係太遲，你等人咧一定係，我等佢哋出，我等各車你出嚟都冇辦法㗎，呢啲話唔佢而家呢架車咧，喺九龍多唔多啊？喺九龍多唔多？佢就喺九龍塞車啊！咁啊，佢先早，我近呢個門車，咁你係咁你等唔等佢啊？係啊，所以咪7點你真係預早你咪早啲啦。佢呢班車咧，火車最穩陣。係啊，佢呢啲車就唔同嘅。佢喺兜完沙田去到大埔，我哋佢呢班車就唔係出同呢度嘅，即係唔係好似佢上次揾咗一小時。總之買個你炸時間你早，點解嘥時間？即係你一秒就得啊！佢哋咪走咗啦，跟住走你啦，即係唔收。你朝頭早去廣大買位冇車。咪咯，你頭先話我唔咩啦，你哋咩啦？係，你就唔好話收佢就係搭緊嗰架車嘛，一打車你唔好亂，因為自己搭緊車，咁你會收翻車啊！我哋上水咧，我車叫個車去廁所，去廁所。啊，唔係佢嗰個人啊，係啊，我之前講。我自己都我都食得落。平時開咗乜都唔好。幾個人？坐飛機㗎。都。坐飛機啲冇，我地鐵都冇，坐高鐵都冇啦，你唔使去啦。係啊。喂，呢啲佢呢啲都係將啲打眼行。幾時啊？幾時？阿哲你唔好講。好嘢啊！佢都話。係。總之地路有旅遊巴士嗰度啦，最後個電梯落到最盡咯。巴士未到。巴士未到㗎，你地到啊！旅遊巴士未到啊！你喺度等啦，你喺度等啦，呢度最盡嗰度。上次佢行邊都知㗎。我知㗎。可能明等我哋行過去先，等住先，高貴架車嚟就啱㗎啦。幾多個先？幾多個先？8日啊？8點頭㗎。好橋到好咩㗎？43。上邊而家得喺得閒都拉你哋玩啫嘛，你唔使揾出㗎，你啲後生啊，你哋嘅你哋攞呢條表就得啦。
小陳，咁樣。好人，咁咧就你先嚟點先講啊？即係話點正佢係我，即係我哋邊度我哋等佢幾多？係，咁你幾個佢咁先，好繼續。嚟各位，我哋團隊嘅禮物買嚟點名？大家買翻嚟嗱。買嚟，點下人數，嚟，兩個一個，一齊一行，排隊點人。最後就兩排一堆排。兩個排住啦，因為兩個呢度排住係跟住你呢度排隊，差唔多排隊，唔該嚇，點人數，係唔該兩個一齊，唔該，係兩個排埋兩個，企好嚟啦，兩個企好嚟啦，企一排啦，一排兩排。你要單丁啊，兩個真唔緊要，兩個你係企就兩個，企度兩個，唔該，小學生係唔該，兩個，記住啦，兩個一對，兩個邊冇所謂嘅，呢兩個好點人數啊嘛，兩個，嗰個係咪阿姐唔該企埋嚟，企嚟兩個，企好嚟，唔好，係企好嚟，企過嚟兩個，係企上嚟。24、26、28、30、32個嘅。三，咁差咁少人。兩個，點人就唔夠啦。喂，呢度爭個啊喺度。喂，呢度。嗱，叔嚟，呢啲嗱，但係幫手兩個，啊，唔係點人就點到點晒嚟㗎啦。嗱，呢度兩個，啊，咁好點人啊嘛，扮實啊，隔離一個，點過兩個。喂，唔該去，快啲好，好啦，齊啦，你去廁所未啊？去廁所啊？係咪？排隊，喂，呢度排隊先啦，點人啊？嚟，聽我哋講啦，唔係仲再嘥時間啊！係，呢個32個。唔係你排後邊排隊先。你排咩啊？排隊，阿姐排後尾，係差唔多兩個，唔該係兩個，等我，結咗唔好你求其兩個得，唔好咁樣兩個，你前嚟咁樣兩個，好繼續啊！係啦，咁啊，好啦，齊晒啲人啦，唔係你就咁企先啦，點啲人先啦，點啲人先？包未啊？得啦。唔係，阿姐姐包未？點啲人先？點啲人先？快多！好，就點啲人先？呢度40個。連埋40個。係啦。40個齊啦，之後佢有冇嚟嘅？有3個75個。好啦，嗱，跟住呢支旗行啊，兩個，慢慢行上去，大家拍唔到，唔好急，唔好甩隊。跟住行啊，唔好甩隊啊！嚟，跟住，慢慢行，唔好急啊！攞齊晒呢啲嘢。慢慢跟住行，慢慢唔好急，唔好甩隊，唔好。